啱啱見到你哋要去扮嘅職業咧，你哋就可以做動作，睇下邊個小朋友最快估到。下一個係咩嚟嘅咧？家長開始做啦，家長開始做啦。互相配合一下，大家可以互相扮下啲角色。要睇住啊！我哋幾個咧？地球，地球。小朋友望住自己家長啊！呢個可以一齊上啲。飛機師啊！係佢先。係一啲馬嘅圖片俾你哋，係啦，你哋就揾一下圖上面嗰隻馬喺邊度，係啦。我點知啊？嗰度啊！嗰度啊，係咪？它的红帽是第5。